大家好。好多謝大會邀請咧，我同大家分享一下香港房屋協會喺建構社會資本、推動共融社區呢方面嘅經驗嘅。香港人越嚟越長壽，4代甚至5代同堂一啲都唔罕見。我哋預計未來咧將會有更多唔同世代嘅人住喺同一個社區，而呢一個情況咧喺我哋房協嘅出租屋邨咧將會更加普遍。原因咧就係我哋嘅我哋個住戶咧，比起整體嘅香港人口嘅高齡化速度咧更加快。去到2030年咧，我哋有40%嘅住戶咧係會係65歲或者以上。不過咧，世衛就將社會孤立同埋孤獨咧界定為全球重要嘅公共衛生議題，而青少年同埋長者咧更加係高危嘅兩個組群。我哋喺早幾年嘅中文大學幫我哋做一個跨代共居嘅研究，亦都顯示咧多代共居唔代表佢哋一定有好多嘅交流，甚至可能生活習慣嘅唔同咧係會有一啲嘅摩擦。所以多代共居唔一定係有真正嘅跨代共融嘅。我哋一直都相信咧，房屋唔單單係一個居所，佢亦都係一個支援長者居家安老啦，促進跨代共融社區嘅重要社會基礎設施。所以咧，我哋就係以一個屋邨為本嘅社區支援模式嚟到推動共融社區。我哋會有系統咁樣創造活用我哋嘅空間嚟到去建構社會資本。我哋好有策略咁咧，喺我哋嘅公共同埋半公共空間，例如啲大堂啊、樓層嘅走廊啊、平台花園咧，嚟到開拓一啲聚腳點。並且透過咧設計跨代遊樂場啊、社區花園等等呢啲設施咧，促進唔同年齡層嘅居民有好自然嘅跨代交流。但係有咗空間冇人用都係嘥嘅。所以更加重要就係點樣活用呢啲空間。我哋咧就會舉辦好多多元化嘅活動啦，吸引唔同年齡層嘅居民嚟到參與，製造一啲定期聚會嘅機會。而當中透過呢啲活動咧，我哋會幫佢哋建立鄰里互助網絡。我哋會就住屋邨嘅特色同埋居民嘅需要咧，係去發展一啲主題式嘅支援互助網絡，而去建構不同嘅社會資本，包括就係世代之間嘅溝通同埋信任啦。鄰里互助嘅網絡，促進社區嘅凝聚同埋共融啦。最後就係點樣加強社區嘅資訊同埋居民嘅參與，加強佢哋嘅歸屬感，減少長者同埋青少年嘅社會孤立。喺推展策略方面呢，我哋係善用房協作為業主同埋物業管理者嘅角色，靈活運用空間。我哋會定期舉辦樓層聚會啊、關懷探訪同埋流動服務站。而更加重要就係成立咗嘅互助網絡成員呢啲居民，我哋會叫佢樓長啊、心情大使等等咧。佢就係我哋嘅雷達嚟嘅，佢哋會幫我哋咧去識別有需要嘅居民，同埋鼓勵佢哋求助，令到孤立嘅住戶咧可以重新融入社區。每年我哋會主動接觸咧係1萬嘅居民啦，當中大部分都係長者。以下就有個片段去睇下我哋嘅樓層聚會同埋係鄰里互助探訪嘅。我自從咧個先生臥床咁耐咧，就好少出嚟參加活動啊。而家有咗樓層嘅聚會，咁我一出門口就參加到啦，咁就好開心啦。秀珍，我哋房協有你啊，送嚟探你啊，攞支湯俾你。哇，有湯啊！因為嗰次咧，因為停電啊嘛，咁我哋又啱撞到佢喎。佢話你啱買完餸翻嚟，我話係啊咁。佢話咁你不如攞嚟我度雪啦，如果唔係咧就會有味啊咁真係好多謝佢咯。唔係淨係話我哋話煲湯啊，叫佢飲啊，其實大家都係互助咯。咁頭先提到啦，我哋都為屋邨咧係會發展不同主題式嘅支援網絡，包括心靈健康啊、跨代共融、照顧者支援或者健康管理等等嘅。例如祖堯邨，我哋就係以心靈友善屋邨嚟到係去推動居家安老。我哋屋邨裏邊咧係揀選咗3個地點進行美化啦。係咧打造居民嘅聚腳點之餘咧，亦都希望成為佢哋嘅洗滌心靈嘅空間。唔單止我哋亦都會邀請商戶參與，例如區內嘅屋邨裏邊嘅理髮店啊、洗衣店啊、報攤等等。
咁我哋都會培訓居民咧，係成為心情大使，佢哋就係我哋互助網絡嘅成員，就會幫手喺社區裏邊咧係推廣心靈友善嘅信息啦，同埋咧係有一啲嘅探訪去支援需要嘅居民，亦都睇下我哋祖堯村嘅鄰里互助啊！提醒我要開心咯，要樂觀咯，唔好再唔開心收埋自己咯。多啲出嚟咯，唔好成日韞喺自己喺屋企咯。有咗幅畫之後咧，就真係學嘅話真係力多咗嘅。因為以前你望嚟望去都係一幅牆啫嘛，係咪啊？咁但係咧，而家多咗街坊出嚟嘅，擺街站好啦。咁我哋都有好好嘅話題同佢講，嚟啦參加啦，叫佢哋你多啲落嚟啦。咁係多咗啲街坊參加咗嘅。我個心靈係富足咗嘅，去到呢個年齡又參加咗咁多嘢，人又俾得咁多知識你，又俾得咁多嘢你學，即係做人又知足就算啦。嗰度真係樹窿嚟㗎，佢嗰度見佢擠咗個重撥啦，又擠咗我哋做嗰啲咧解憂嗰啲襟章啦嚇，佢真係好啊，同我哋擺晒出嚟啊！我哋喺祖堯住咧，我都覺得好幸福嘅，都係獨一無二嘅，我哋祖堯村。月明村咧，亦都係我哋另一個好好嘅例子，就係我哋第一條推動跨代共融嘅屋邨。咁我哋好開心咧，亦都得到 JCDC 嘅幫忙咧，就同我哋一齊咧喺月明村揾到一啲公共嘅空間，以玩樂即係玩作為主題，喺村裏邊咧係重建咗咧一個全港第一個嘅跨代遊樂空間。咁同樣啦，我哋亦都係活用呢啲空間，係裏邊搞好多唔同嘅活動啦。幫居民咧係建立咗個跨代共融嘅互助網絡。上個月咧，我哋訪問咗114位嘅居民，咁98% 嘅受訪者都好滿意呢個遊樂空間。90%嘅受訪者咧認為咧係可以促進居民跨代居民之間嘅互相認識同埋交流。又睇下我哋喺月明村嘅跨代，唔好意思。花圃咧都令到我好心曠神怡嘅。我見到好多植物咧，都係因為我哋嘅一觸一目咧，都會由我哋經過我哋嘅手去填啦、計劃啦。我欣賞佢哋會聽我講嘢。好多謝。跟住我都揸住佢隻手去畫個畫落去咁靚。好肯幫助人。睇到共融兩個字啦，都係。咁同埋加上會睇到後生嘅咧，呢個就係我哋最新嘅一齊參與當中啦，令到我哋嘅生活咧，我喺呢條村，我覺得好榮幸嘅，好難得有個咁大嘅團隊咧，為呢條村咧作出一個服務啦，俾我哋咧覺得有關顧咯。花圃咧都令到我為咗了解我哋屋邨建構社會資本嘅成效咧，我哋就好香港大學咧就幫我哋咧喺我哋12條村隨機抽樣咧係訪問咗447位嘅居民。咁初步數據分析咧係好鼓舞嘅。咁祖堯村咧同埋月明村咧都係喺咁多條村嘅社會資本嘅指數咧都係最高嘅。咁特別月明村咧就喺參與嘅團體同埋組織嘅多樣性咧，係咁多條村最高。咁呢個咧，亦都係反映到我哋呢個跨代共融屋邨嘅設計咧，係有效促進資源嘅流動啦，同埋跨代同埋跨界別嘅協作。咁而祖堯村咧，就喺居民嘅積極度啦、信任度、和諧度同埋共同使命咧，都係最高嘅。咁亦都反映咧，心靈友善嘅屋邨嘅計劃咧，係有效建立居民之間嘅互信啦、合作同埋團結。未來咧，房協喺北都咧都有唔少嘅項目㗎，包括我哋新近落成喺洪水橋同埋粉嶺百和路嘅專用安置屋邨啦。咁我哋喺粉嶺同埋洪水橋嘅出租屋邨咧，我哋都會繼續以同一個模式去幫我哋嘅居民咧建立互助網絡，甚至以舊帶新。我哋會邀請現有嘅互助網絡嘅成員咧，去到呢啲新屋邨，係幫我哋新嘅居民咧，盡快適應新生活，同埋咧透過唔同嘅主題，幫佢哋建立互助網絡。例如喺樂橋樓啦，我哋就知道好多嘅居民佢哋入住之前咧都有種植嘅習慣，咁所以我哋就喺樂橋樓咧就揾咗一個地方，成立咗樂橋園圃。咁呢個咧已經成為咗佢哋新嘅聚腳點，有好多跨代嘅交流。
咁而粉嶺百和路樂領都會咧，更加知我哋係採用呢個綜合發展模式嘅興建，提供多元嘅房屋類型啦，包括出租啦、資助出售啦，同埋長者安居樂嘅單位，全面照顧唔同年齡層居民嘅住屋同埋生活需要，去推動跨代共融嘅。隨住房協喺北都越嚟越多項目落成咧，我哋會繼續以呢啲成功嘅經驗咧，係幫居民咧係去建立互助網絡，推動更多跨代共融嘅社區，令到更多長者可以居家安老。多謝大家。